OK，我哋翻嚟呢度啊，AC 嘅第二節呢度其實就係要講一樣嘢叫 Root Mean Square 個 concept。其實需唔需要了解好多呢？喺考試嘅要求呢，一般你哋係唔需要話要求特別高嘅嘢嘅，但係你起碼都要知道到底 Root Mean Square 係點樣計出嚟啦。Root Mean Square 其實喺數學嘅運算上，我哋係調翻轉嘅，就係譬如你會將一個數啦，咁我哋譬如當 x 先啦。將 x 先乘咗個 square， 咁你譬如有好多個數啊嘛，咁你全部都 square 咗佢，跟住再 take 個 mean 啦，哇佢哋再 take 個 mean， 咁即係點啊？take 完個 mean 再 square root 佢，咪就係嗰個數咯。我哋叫 root mean square， 但係實質上我哋個 execution 咧係由 square 嗰邊做起 ，square 再 mean 再 root 咗佢嘅。咁你會問下，哇 3 over 2 over root 2點樣計㗎呢個數咁樣？咁其實我哋點解要用 root mean square 呢個數呢？第一啦係 for 翻呢個 sine wave 嘅 purpose 啦。第二咁你冇可能去用一個 linear 嘅數式去計到一個 sine wave 佢一個平均嘅voltage 啊，會係幾多㗎嘛 ？OK，咁呢一個呢係一個比較客觀個講法就係話呢個 RMS voltage 或者 RMS current 係幾多啦？1 over root 2其實即係1 over 1.414啊，咁即係大概係0.70幾咁樣啦。咁其實你就會見到啦，呢個就係個 RMS value， 負 RMS， 我唔一定係 V 啦呢幅圖，但係你會明白咩叫 root mean square 呢？一個 wave 啊幾勁都好，咁我問你嗰一刻個 voltage 係幾多？你梗係答到我啦。但係嗰樣嘢就係咁，我想問呢個 AC 嘅 voltage 係幾多？咁我俾一個咩數你呢？我俾呢個數又得，俾呢個數又得，哇！俾個0都得㗎喎。咁我哋一定要有一個數字啊，去描述一個 wave 佢個 voltage 係幾多？而 root mean square 咧，正正就係滿足咗呢個定義。當然啦，你要詳細問點解係用 root mean square 咧？呢個係比較深少少嘅數學，咁我哋可以另外再討論啦。或者如果真係有興趣，你 send email 俾我啦，我會錄另一段俾你啦。咁但係啊 ，for the time being 咧，你可以咁樣理解住先。root mean square 就係有個咁嘅 concept。而好簡單嘅計法，譬如你要知道一個 wave 佢嘅 root mean square voltage 或者 current 啊 ，for sine wave 咧，記住呢個只係 for sine wave 啊，你就係1 over root 2乘翻個 peak， 咁就係個答案啦。OK，咁我哋呢一節其實就主要好輕輕帶過 root mean square 啫。跟住最後我哋都話啦 ，AC 電係講功率嗰個問題啊嘛，就係話點樣慳電法。喺之後嗰節我哋會講 transformer， 跟住就會講 power loss， 咁啊完成 AC 呢個環節。OK。